呢位石今日就係觀眾推薦嘅一日，位於昆侖喇叭嘅娛樂茶餐室咧，入邊有個冇招牌嘅煮粉檔啦。聽觀眾講咧，呢度嘅酸辣粉咧特別正嘅，咁我今日嚟做試一試 ，Let's go。問咗老細知咧，呢度已經經營咗27年噶啦。除咗酸辣粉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好多粉啦，魚頭尾啊、海鮮粉啊、冬陰粉啊，通通都有。呢老細咁忙咧，就知道咧食嘅人咧係超級多噶。同時間咧3-4煲粉咧係一齊煮噶，就知道咧呢檔應該係唔錯嘅。酸辣粉嚟到嘅時候咧，料咧係相當之多噶啦，睇落咧都好開胃啊！我覺得嘅咧係有加全料噶啦，就係有豬潤啊、豬肉片啊、豬肉餃、豬肉丸、魚滑，做到爪肉餃嘅，真係超級多。尤其是爪肉餃咧必點嘅，外皮食起嚟啊酥酥咁樣嘅，幾香下嘅咬起嚟。其他料咧就攞乜啦，不過係新鮮嘅啲料。湯頭飲起嚟咧就酸味比較重嘅，辣味咧就一啲啲嘅啫。總體嚟講咧，中意食酸味好重嘅觀眾咧就適合食呢個酸辣粉啦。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麻麻。係重點咧，呢碗酸辣粉咧加晒全料咧係9溝半嘅，覺得係幾唔錯噶啦。因為料咧實在好多下嘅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